就係話咧呢個亞洲父母嘅控制欲啦，尤其是即係咧有時候聽啲外國嘅棟篤笑咧都會講嘅，就係講啲亞洲父母點樣去控制下一代啦，就係控制教育下一代，教育。係啦，咁啊喺亞洲嘅小朋友嚟講咧，即係或者家長入邊咧，成日都會有一個概念，就係即係叫啲小朋友去做呢件事咧，係我為你好啊，即係我打你都係因為我為你好咋，你有冇試過因為咁樣要俾人打？你對我真係好好啊，拍咁啊咩？中國人有句説話噶嘛，打者愛也。OK， 跟住之後或者愛者打多幾下嘛，身痛在良身，痛在良身啊嘛，咩子不教父之過咪就係咯，係啦，即係喺外國係冇孝順呢個字眼噶嘛，係啊，冇英文噶嘛，冇英文噶嘛。我雖然我個 friend 譯咗做 stupid 㗎，但你係咪一個嚴父咧？覺得自己嚴父啊，我可以用眼神令到我個仔喊，犀利，我一句嘢都你眼神真係好恐怖啊！